梁振英的辣椒救樓市究竟可不可以壓住樓價的喘升呢？當然有些朋友說到現在都未看得清楚，但也有些評論說咦，可能會明年會降 10% 啊 20% 啊，都不頂，究竟是不是呢？當然也是我們今天的討論的重點之一。但是另外一些重點就是例如說我們作為一個小市民的、在這個所謂一個低稅率的情況之下，其實我哋如果係要買樓嘅話，其實我哋付出嘅代價，保持我哋一定嘅生活水準咧，其實係付出好大好大嘅金錢同埋時間嘅。咁啊，究竟呢啲咁嘅所謂低稅率嘅情況之下，配合現實生活，究竟於我哋一個一啲情況究竟係點樣嘅咧？咁啊，都係我哋今日嘅討論重點。個題目就叫做咧，就係廿年辛苦就一樓勞啊！低稅貴屋就向誰訴？喺呢咁嘅狀況之下，我哋受嘅所謂苦難啊，究竟係？可以點樣數一數呢？咁有台上咧就係四位港姐嘉賓咧，就係同我哋傾偈。咁就有兩位咧就新進嘅立法會議員啦，有兩位係學術同埋專業界嘅朋友。咁啊，歡迎大家先。首先介紹一下咧，就喺我旁邊嘅謝偉全先生，係立法會議員、建築測量及都市規劃界嘅代表。咁啊，過嚟咧就係潘永祥先生，係測量師學會房屋政策小組嘅主席。歡迎你，大家好。咁啊，再過嚟咧就係許志文先生，就係理工大學房建築及房地產學系的教授，歡迎你，教授。早晨，大家好。在我旁邊的咧就係梁繼昌先生，係立法會議員會計界的代表，歡迎你。早晨，大家好。咁啊，就有兩間學校同埋一個團體係應邀出席嘅，分別介紹下咧，就係妙法寺劉金龍中學的老師同埋同學，歡迎大家。咁啊，過嚟咧就係中華基督教會方潤華中學嘅老師同埋同學，歡迎大家。咁啊，喺呢邊嘅咧就係特別少少嘅，係小童群益會兒童區議員嘅組織，歡迎大家。咁啊，仲有好多政黨政團嘅朋友，咁啊，陣間第三個環節，希望有時間俾大家講嘢嘅時候一一介紹啦。咁啊，我第一個問題咧就要問啦，究竟大家嘅觀察裏邊，而家嘅所謂辣椒啊推出嚟有十日八日啦，咁啊，究竟大家點樣睇呢一個咁嘅成效咧？對我哋嘅樓市嘅所謂泡沫化，究竟有冇一個壓止嘅作用？同時亦都會唔會係令到我哋今後未來一年半載可能會睇住個市點樣走法咧？邊位有興趣先？不如潘生先啦，好嘛？好啊，咁咧當然這個成效咧，即係我相信都係應該有一定嘅成效嘅。咁當然好多人會分析就話，即係兩年前我哋都曾經試過有話額外印花税啦，咁到嗰陣時都成效都唔係好大啦，即係談花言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咧就話咧，今次咧同兩年前咧就的確個環境係唔同。第一就話喺兩年前咧，我哋大家知道當時咧個樓價係飆升咗，咁但係同而家比咧都有一段距離。咁所以話如果你再而家作綁不是綁兩年，因為現在個額外印花稅是綁三年嘛，即如果你跟今天入市的時候你說再綁多三年，其實那個風險是大很多，即是說還有你那個稅率又也都加大了 5%， 所以在兩年前可能都會有很多買家呢都有信心說、兩年我都有信心那個息率都是低，還有熱錢都應該不那麼快流手，所以他可能覺得說、我買回來都投資收租兩年放出去都沒問題啦。咁但係到今日咧，個風險係會大好多啦。尤其是大家都知道，即係譬如話而家個同以前個升幅咁高，咁同埋個稅率係咪到三年之後都仍然係咁低咧？二千會流走咧？咁所以變咗一定嗰個信心咧，個風險會大好多。咁所以從而咧，那個投資者咧一定會謹慎好多。咁即係話個購買力咧，一定會、那個需求咧會即係壓抑咗落嚟啦。咁第二就係咧，仲有就係一個15%嗰個買家税啦。嗱，雖然依個買家税咧就純粹係即係感覺上都係影響即係境外人士啦咁樣，咁我哋要知道咧，因為我哋而家首樓咧都有成兩成咧都係境外人士買嘅，咁如果你依班境外人士咧存在嘅時候咧，的確確咧即係本地嘅買家咧就要同佢競爭係嘛，即係話咧，比如話有個單位要2000萬嘅。咁如果你冇境外人士嘅，咁可能2000萬就喺個市價成交到。咁但係如果境外人士咧，可能會搶到2100萬，咁你又要再追價，咁嚟到最終去到2200萬咁樣。咁如果冇咗啲境外買家咧，咁變咗個競爭就會少咗啦。咁變咗個樓價咧就會即係回落，或者係就算唔回落，都起碼咧即係個上升個壓力咧就會細好多。嗱，咁仲有第三樣我哋要小心留意啦，就唔係純粹係個境外15%，仲有話咧，依個就反映咧政府嗰個管治個思維咧已經可能唔同咗，即係以前咧可能都話小修小補啊，有啲咩新嘢都來得有幾版啫。但係如果有咗依個咁特別嘅咁新嘅税種嘅時候咧，咁大家市場都會覺得，咦，佢出低樣會唔會地時咧？如果樓市再壓唔落嚟咧，又會有啲另外一啲新嘅税組出咧，咁變咗對整個市場咧個風險咧就會大咗好多啦。好，唔該曬潘生，咁咧就
但有句説話就叫高處未處高啊，因為就樓市基本上除了你價格之外咧，仲要睇個供求數字嘅。咁究竟啊欠缺幾多咧？嗰個係一個好重要原因。教授有呢方面有冇乜嘢補充？我咁睇嘅，今次嘅政府出招咧，其實一啲改變咗啲管理嘅哲學嘅喺嗰個整個架構裏面，特別地咧就係講而家係喺而家嘅出招咧，就係嗰個喺處理短期方面嗰、那個即係供求嗰個情況，特別係喺嗰個供應需求嗰個面嗰度點去處理嗱。點解咁講咧？因為咧喺而家出招咧，就見到咧就係佢收緊咗嗰啲即係税項啦，等同咧就係即係將個需求嗰個大大嗰個壓抑嘅。點解呢？因為佢賺唔到錢嘛，啲人就唔會嚟買。譬如剛才阿潘生咁講啦，絕對係對嘅。咁呢個咧就喺最重要地咧係短期方面嘅解決到即係短期嘅問題。但係咧呢個點解要咁做呢？就因為要配合咗長期嗰即係樓宇土地供應嗰、那個即係未出到嚟嗰個大前提去先處理嘅短期。呢個處理短期包括係佢對短期嘅樓市個需求嘅壓抑。第二對管理。呢、這個需求嘅期望嘅壓抑，呢、這個係講期望，即係政府嘅政策出咗嚟之後咧，佢係控制緊個期望，話俾人聽，我會有力度嘅，我會有策略嘅喺供求方面，特別喺需求方面，令到個市場咧係唔好咁癲啊，可以咁講，即係喺個平穩底下作一個即係調整。咁而家咧希望上樓等緊買樓嘅人大有人在喎，因為我哋過去幾年咧就累積咗好大嘅一個。現在唯有政府的做法差不多是在短期之內希望沒有那麼多人出來去買，特別地的需求方面就不希望投資需求方面出來那麼多，因為你知道投資需求是控制不到多少，但是我們本身的家庭即結婚啊，都是成立家庭的需要容易一點去估，但是投資需求可能一個當中有需要真的要住立貨住房，有可能有十個喺度話哦，樓價升緊啦，政府唔管有冇税項喎，咁咧變咗有十個需求喺度等買樓，有自然地就咁嘅情況咧，就需求大到無限擴大，無論係本地嘅需求又好，海外甚至乎內地嚟嘅需求都係喺度，即係要買樓嘅時候嗰、那個價錢啦、等等啊，就係會喺呢度方面咧係形成咗一個泡沫嘅咁情況。所以依個咧就係一個即係政府嘅招數，希望咧就將呢個泡沫咧盡量喺可以。理順可以控制的情況底下控制咁啊，預期未來一兩年會唔會真係好似有啲評論咁講，可能話10% 或者20% 都可能㗎？咁你點估計？這個就好難估，因為政府如果見到咁嘅情況，可能佢又會放翻啲放鬆翻啲政策啦。其實而家即係大家睇法係咁樣嘅，即係政府上場之後咧，新政府上場之後咧，那個政策比較上多變啲嘅，或者係按時市民嘅需要而出招，所以個樓價咧唔單止係外圍嘅政策、外圍嘅經濟影響緊香港，包括係 QE3 大家都知道啦嚇。而家嗰個政府嘅政策咧，一路跟住市況，無論係香港好外圍嘅市況變一樣咁變緊，即係我好難去預測就將來會點。但係肯定一樣嘢咧，就係成交數字可能係好大機會會縮減。點解咁講咧？因為我頭先講咗一個好重要一點，就係個需求而家處理緊啊，政府喺度。咁喺税項多咧，少咗買家啦。第一啊，税項高咧，啲買家唔嚟嘅時候咧，連放盤嗰個都可能咧喺咁嘅情況放少咗，即係譬如話三年可以要放盤要抽税喎咁樣，你唔放佢相隔離嗰個都未必放。好，唔該曬咁嘅情況。好啦，兩位議員有啲乜嘢睇法？邊位讓座先？係嗱，其實推出大家叫辣椒啦，係嘛？辣椒即係話梗係即係大家都覺得會講俗啲，即係有料到。咁但係咧就亦都有人睇法就話會唔會即係昙花一現？咁我哋要睇咧政府出招咧個目標係乜嘢？佢目標咧就其實而家嚟講咧係管理個需求，令到即係本地嘅永久居民咧佢有個優勢買樓。咁你個優勢係咩咧？人哋要俾多15%，我哋就唔使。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樓價高咧，你都買唔到㗎。無論你即係譬如話有幾多供應，如果佢話都好貴嘅，你都負擔唔起。咁所以咧，頭先講得好啱嘅，最終咧你係要自本增加供應。咁政府出招咧，佢其實係咪達到嘅目標係冷卻咧？我覺得會。點解咧？雖然你睇話外來嘅買家咧就係只係或者低過20%，但係你睇發展商推樓一手樓。佢唔會，譬如我有2000個單位，佢唔會一下推2000個單位。佢通常咧，譬如推首推20%，咁呢個20咧，你外來嘅買家咧，就對個氣氛
對嗰個成個推嗰個咧產生好大作用。嗱，因為佢百分之十幾，但係十幾之中咧，如果你百分之二十裏邊有百分之十幾係佢，即係話差唔多咧，就超過一半嘅。咁對個氣氛就影響。咁啊氣氛咧，我哋香港嚟講咧，即係有陣時有一班人咧都係羊群嘅。咁啊又驚一路升，咁一路升嘅點咧？而家所以好似許教授話，我而家係管理個你嗰個期望啊。即係如果政府話俾你聽，第一我管理嘅需求咧，我一路咧會打壓呢個樓市，令到佢唔繼續咁樣熾熱。咁呢個第一個影響個信心問題。咁呢外來嘅人咧就會有呢個問題啦。即係話啊，我唔投資住。咁本港即係我哋市民嚟講咧，梗係希望政府長遠嚟講增加供應。咁政府其實兩難嘅，因為樓市如果大幅下跌咧，就影響百幾萬而家現有嘅業主。咁你睇到政府一路佢其實做緊咧。首先減低嗰個按揭比例，使到咧唔會重蹈將來樓價譬如跌百分之二十咧，就可能冇咁多負資產。因為我哋其實手掌手背都係肉，咁所以咧喺呢方面咧處理咧真係相當困難。好，唔該曬。咁啊，梁繼昌，你點睇啊？其實各位嘉賓講到期望管理嗰樣嘢咧係好緊要嘅，因為其實而家我哋個地產市場其實係兩邊嘅分開，一就是一個商品市場。如果你話商品市場供求會唔會平衡呢？其實我覺得你睇下股票市場咧，嗰、那個供應量咧永遠唔夠個需求量嘅。咁另外一邊咧，個地產市場一邊咧就係、是、個必需品市場。其實而家政府出招咧就講咗好清楚，帶出一個信息俾各位市民甚至嘅買家，就話我哋而家咧就想將呢個地產市場轉變翻成一個必需品嘅市場。咁一個期望就係話，如果有啲買家要入市嘅時候，究竟佢預期究竟呢、這個啊？措施會唔會有效地咗壓抑個樓價呢？呢個係佢哋對呢個市場期望。如果佢覺得就算政府出咗招之後咧，佢期望嘅樓價仲會係升嘅時候咧，佢係一樣會入市嘅。就算你話有多過15% 嘅税，咁另外一方面當然另外一個治本嘅方法咧，就係話嗰個土地嘅供應起多一啲公屋、居屋，甚至政府而家考慮話係咪要再重新推出個夾屋。其實除了呢三樣嘢之外咧，政府仲可以考慮一下咧，基於個港人港地政策方面咧，推出一啲公私合營嘅簡約房屋。呢啲房屋咧，其實係喺可以係私人嘅地產發展商同埋政府一齊合作推出，但係咧喺個發展條款商方面咧係有好多嘅限制，例如話咧要用一啲簡約嘅形式去起樓啦，亦都可能喺佢個回報方面咧有一個上限，而且可能係一啲比較中小型嘅地產發展項目，你唔係話一起就起啊幾十棟嘅樓。如果政府係可以令到呢一個市場個信息係得到嘅時候咧，希望嘅樓價可以平穩咁穩步，可以微調。你都係相信佢會平穩咁發展係嘛？今後我希望大家其實都希望嗰個係樓市係平穩咁微調，唔係話一下子咁落咗去。OK， 好，唔該曬四位台上講者嘉賓，我哋休息陣間先啦。第二個回合翻嚟，我再睇睇咧，究竟我哋所謂嘅低稅率同我哋嘅高地價或者甚至係高樓價咧，喺我哋市民嘅生活裏邊咧，究竟佔咗個乜嘢嘅份量，同埋應該點樣處理？好啦，咁我哋繼續第二個討論。咁啊就我想大家就住我哋而家目前我哋睇到好似我哋不管係利得税又好，薪俸税又好，大概都係15-16%咁上下，即係都係咁變化嘅。咁啊聽上嚟好似好低税，但係如果你話加埋我哋一個中等嘅家庭，希望唔住呢個公屋或者居屋，而想有一個私人樓嘅咧，哇！咁嗰一步咧就好攬得好大嘅，咁咧就好。以前很多朋友都講啦，其實咧就你連埋個利息啊供上嚟咧，可能一間變兩間，重點咧而家去到成萬蚊尺，一個小型單位都講緊500,000-600,000最少嚇。咁啊喺咁嘅狀態之下，大家作為社會人士點樣睇我哋呢個低稅率同埋我哋嘅呢個高樓價咁嘅狀態，有啲乜嘢嘅觀察，有咩分析可以幫助我哋解決到我哋小市民嘅一般嘅呢一個咁嘅所謂壓力咧？大家隨便發言。好。關於呢樣嘢咧，我都想講講。當然咧。其實在個社會和諧咧，其中一樣嘢咧，你一定係要往上流，有機會。如果冇希望咧，大家嗰個怨氣就好大。房屋咧，我向來都覺得係有階梯，一級一級上。而家你阿謝主持咧，你頭先講咗嗰個門檻太高，私人樓
而家就算中產，就算一啲專業人士，尤其是年青人咧，都同我講好難買樓啊，謝生。咁呢個問題係點咧？我覺得如果你嗰個樓價嚇唔可以大幅推低佢嘅時候咧，亦都唔想咧，因為影響嘅人入到好多。咁我覺得咧，就呢個資助置業呢個政策咧，一定要重新檢視佢覆蓋嘅範圍咧，唔可以以前咁樣。咁至於嗰個問題點樣做咧，可能你係嗰個類別多啲啦，大家一級一級嘅上。當你嗰個唔同嘅收入咧，可能咧有唔同嘅資助。咁呢樣嘢咧，最終咧都係要有地。所以頭先講，你冇地都冇用噶，即係巧婦難為無米炊。面對呢個問題，咁大家就要支持啦，因為土地咧要起樓就唔做得第二樣嘢。咁大家咧就係、我諗有個共識，大家都讓一讓。譬如呢樣嘢係起樓，大家覺得喺目前係最需要嘅，咁我哋咧就諗個辦法，點樣咧就係將唔同嘅訴求咧，大家可以平衡一下一個均衡。一個均衡的發展，好啦，大家謝謝。咁啊，謝偉全議員的睇法咧，就係最好咧有各個收入階層都有一定的資助，同埋最緊要揾到地。好，唔該曬你嚇。好，咁啊，梁繼昌，你點睇？我是很贊成謝偉全的階梯的結構的房屋應該。比如現在我搜集了一些數據，就是找一個中等收入，在灣仔區的中等收入家庭是30,000元的全港最高的，那他究竟供不供到一個私人樓，又要供多久呢？我就比較香港和倫敦這兩個國際城市。如果在香港來說，一個500呎單位在港島區就要560萬，比如這個中等家庭，他不吃唔著咧就冇乜可能噶啦，咁我就俾翻佢有10,000元做食用同埋其他嘅費用，咁每個月供15,000元嘅時候咧，喺而家嘅利息2.5% 底下咧，佢都要供40年先供完呢個500多萬嘅樓。嗱喺英國嚟講咧，我哋入息税咧就係20% 係比較高嘅，但係咧佢嘅樓價係低，大概咧同翻同等嘅地區大概係400多萬一個樓咧。他哋只需要供26年，同樣嘅入息嘅階梯就係30,000元，供26年就供完啦。咁睇翻個利息嘅分布嚟講咧，如果你供40年嘅利息咧，其實係有俾咗200多萬利息，而供26年短啲嘅期間咧，你係俾100多萬利息，所以相差係好遠嘅嚇。好，咁啊，教授點睇？啱嘅呢個，即係數字上嚟講，即係而家香港嘅樓咧，即係比對個收入同埋即係實際樓嘅樓價咧，倍數係好高。香港差唔多係即係喺任何地方比較都係最高嗰啲嚟嘅嚇。咁點解決呢個問題咧？就嗱，中長線啦，我諗睇啦，即係土地就不可以缺少嘅。即係你而家嘅問題咧，就話過往幾年咧喺市場上高嘅供應嘅單位嘅數字，由於土地供應少，所以單位供應數字咧得幾千個嘅啫。實際上有保居屋啊咁嘅情況，私人樓就咁少。實際我哋要20,000個嘛，政府講，即係短缺咗幾年嘅時候，而家所以先係咁貴，咁貴先。仲有後果咧，就是、越貴嘅時候就越多人想買，投資需求越多，變咗仲會更加貴。唯有一度即係中長線嚟講咧，只有係解決房屋嘅土地，先可以解決到整體嘅問題。至於話價錢，如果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長遠嚟講會合理化多少少嘅，合理化多啲。如再進而一步咧，就要管理翻一個好重要嘅嘢，係不同類別嘅人嘅照顧佢嘅需要嘅時候，係點配對佢嘅即係房屋俾佢。譬如好似居屋啊、公屋啊呢啲，可以着重去諗。我講強調一點係不同需要嘅人，係不同即係類別嘅人，佢有不同嘅即係譬如收入啊咁樣。仲要照顧埋嗰陣時嗰個經濟狀況添。點解咁講咧？其實咧，你都知道大家我哋照顧需要嘅時候咧，我哋有居屋嘅以前嚇、我哋興建好多噶，但係嗰個經濟狀況變嘅時候咧。個鐘擺就擺咗去第二邊㗎啦，居屋都冇人要㗎，排隊申請唔使排隊嘅，即係你入紙都得㗎啦，基本上，但係揀樓都唔夠人揀咁多個單位，就停咗。所以咧就呢樣咧個管理方面咧，特別係各階層嘅需要配合埋，長遠嚟講即係供地個同埋供個多供應好土房嘅多少，再加上要配合埋各階層嗰、那個即係本身嘅急切性。有個梯階嘅作用，兼且要配合埋嗰個經濟嗰個狀況嚇咁嘅情況。我哋着重點當然啦，你照顧一啲即係真係好窮好窮，真係上冇辦法即係揾到個即係合適嘅地方。同時間香港個最大問題，除咗樓貴之外咧，仲有香港人嘅住房嘅
嗰個平均居住面積咧，差唔多係全球最細嗰啲嚟㗎啦，唔使諗㗎啦。好，唔該曬。我想問一個咧，就階級矛盾比較尖鋭嘅問題，就話嗱，老實講，如果係取之於民，用之於民嚇，我哋大家攞供咗好多樓，呢啲錢咧就落咗政府袋嗰度，就再散翻出嚟咧，做一啲所謂公共設施，冇所謂。但係問題咧，而家就係我哋要計一條數，就係究竟我哋而家所供嘅樓，嗰啲錢。有幾多部分落翻去政府嘅庫房裏邊咧？因為佢賣地噶嘛，落翻庫房裏邊咧，落咗地產商嘅口袋裏邊又有幾多？呢一個係唔係符合咗一個我哋社會發展嘅需求咧？邊位有呢方面嘅數字可以同大家傾一傾啊？阿潘生有冇？嗱喺嗰個嚟專業界裏邊咧，其實呢啲係有啲咁嘅數字或者估價咁樣。咁一般嚟講，我哋話啊，即係發展商嘅利潤咧，就可能會係十至二十啦咁樣。咁但係有陣時呢啲嘢咧，就唔係話。你話講幾多就幾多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咧，發展商佢賣地嗰陣時候咧，嗰一刻係由嗰陣時當時嗰個經濟狀況同埋當時佢預期起好之後，佢嗰個利潤個樓價個升幅嘅。咁但係畢竟咧，冇人有水晶球咧，知道三年後嘅。咁所以三年後咧，好多時個情況就點咧？佢起好嗰陣時候咧，升得好緊要。咁嘅時候咧，你唔好話講。頭先話百分之十至二十啦，可能甚至可能百分之五十都唔出奇嘅，因為你個升幅好高啊嘛。大家都知道個建築費咧，其實唔係佔好多嘅啫。但係調翻轉頭咧，當個樓市跌嗰陣時候咧，佢係蝕嘅，因為你用嗰、那個，尤其是如果當你競爭好大嘅時候咧，拉雲幾十年來咧，地產商冇咩邊個蝕嘅喎。咁但係呢個你好難講，因為而家問題在咧，地產商咧，因為我哋整體個經濟咧，睇翻以往，我哋以前啲樓係好平。幾萬元，我哋工資係講千零元，咁你即係好似同你內地一樣啫嘛。正因為如果當你個國家係發展緊嘅咧，一定係咁嘅現象嘅，因為你個工資上升啦、通脹啦，你個樓房價格咧一定會係升噶嘛。所以你用話以往咁樣，即係等於我而家睇翻內地或者西方國家都係啫嘛，佢都係發展嗰時候一定係嚟緊嗰十年、廿年平均數都係賺嘅。但係當你嗰個經濟發展到地步咧，即係我哋工資。冇乜點增長嗱，我哋而家比如喺九七年到而家，我哋工資升好少啊。但喺內地咧，人哋工資係講以前一千蚊一個月，二千蚊，而家係三千蚊都唔容易請到噶啦。咁佢個價格會升咯。咁所以喺你會睇到內地都係噶，喺房地產發展裏邊咧，平均過往九十年、廿年咧都係賺得好緊要嘅。咁所以你話用翻過往咧，其實再去預測埋嚟緊嗰十年，就算話廿二十年咧，其實呢個風險係好大嘅嚇。好，唔該曬，梁家昌，我想追問你一個稅務方面嘅問題啊，因為你係呢方面嘅專業人士啊。咁講，就如果我哋而家賣地嗰度咧，我哋大幅壓低嗰、那個那個地價。對我哋嘅市民嚟梗係好啦，但係對政府嘅收入咧就好大件事，話嘣一聲會跌咗落嚟嘅喎。跟其實呢條數係點樣計嘅咧？我哋依賴賣地令到我哋嘅庫房增加收入嗰條數，如果有所變動嘅時候，那個狀況可能點？你可唔可以俾個？嗱，而家賣地收入大概2011年嘅時候咧，係佔我哋嘅全部收入入邊嘅17%到。但係呢一個咧就唔係一個絕對嘅數字，因為每一年賣地嘅數量都唔同，咁有高有低嘅。嗱，但係有一個講法就話，如果你政府當然係從來唔會承認過有一個高地價政策，佢從來冇講過呢樣嘢。但係當然個實際上個地價係高嘅。咁但係如果你嗰講法就話，如果你個地價係低嘅時候，如果我哋買一間樓嘅時候係要俾一啲比較高少少嘅地租，即係話明俾嗰啲買家聽嗱，你一路咧去擁有呢間房屋嘅時候咧，就要俾一個高啲嘅地租嘅時候，政府其實可以喺個長期個地租收入入邊咧係攞翻呢啲即係。減低了個地價，嗱呢個其中一個方法可以另外做一個結構性的轉變，即係話我哋嘅賣地嘅時候就唔話一定要推到咁高將啲地價，但係咧係從一個長遠嘅地租收入入邊咧係彌補翻政府失去嘅地租收入。嗱當然咧，再睇翻另外一個稅收結構入邊嚟講咧。65%嘅利得税咧，其實咧係最全香港最大嗰1000間公司咧，就俾咗65%嘅利得税。而喺呢1000間公司入邊咧，其實好多都係一個地產發展商嘅。咁我哋可想而知，除咗你話個直接土地收入之外咧，其實啊，地產項目入邊啊，佔我哋嗰個整體嘅税收個比例係相當之高嘅。嗱，如果政府係準備係唔係咁太依賴喺房地產入邊嘅收入嚟做呢個收入嘅支柱嘅時候咧，佢一定要考慮一下。我唔係話要加税，一定唔可以加税，就係話咧係擴大。香港嗰個稅基，其實香港的稅基係比較狹窄嘅。唔該曬，我哋又休息一陣間嚇，咁啊翻嚟嘅時候咧，我哋再聽聽台上嘅講話。
上個回合咧，就係梁繼昌提到一個咧，就可唔可以咧，就係將個樓地價咧唔好賣咁貴住，以後咧收翻啲地租啊？呢個當然啦，攤開嚟長遠比係一個諗法，但係你諗諗喺而家現時嘅自由市場裏邊，你平賣咗啲地，地產商接咗手，佢賣乜嘢你控制唔到喎？呢個方法又係唔係其實就可能係無形中更加益咗地產商咧？啊！呢個都有機會㗎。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哋抽水都要睇時間。如果你話賣地嘅抽少啲，第二日先抽翻多啲，咁其實即係嗰個轉移咗去用家嗰度身上都未定㗎。即係轉移咗我供緊樓，仲要交多啲税，哎呀慘啦！唔知點算好。呢個係好大嘅即係轉移，或者好大嘅問題，即係喺個各個 test 喺個税項喺邊個度俾。嚇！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就我可唔可以收少啲啊？而家等佢賣平啲啊？呢個咧就好困難嘅。咁亦都有啲辦法嘅，但係困難就在咩咧？我賣地嘅時候，投地又好，拍賣又好咧嚇，做乜都好啦，都係之前已經預定咗噶啦。跟住咧幾年之後，真係拎樓出嚟賣咧，就要睇嗰陣時個真真正正嘅市場價格噶。呢個可能賣蝕咗，或者賣賺好多錢，賣咗之後結果咁同嗰個即係你初時賣地嘅時候嗰啲錢咧，可能個關係唔係大得咁緊要。有地產商真係蝕過噶，即係賣地好貴翻嚟，最後嗰個成本，最後嗰個成品咧製成出嚟嗰個咧就要蝕錢，所以呢個咧就控制唔到。即係基本上，如果用翻我哋而家嘅制度，話有辦法嘅有，大陸都有啲辦法去做嘅，包括咧叫限價房。真係喺限定嘅價格裏邊咧，出嚟要賣。但係呢啲我哋話唔想做咧，做成點咧？大家可以即係再討論嚟傾下。譬如香港都啲限價房嘅，即係to sell and stand 嘅咩嚟咧？可能係講緊即係嗰啲居屋啊，嗰啲咁嘅情況。我賣咧，我政府可以由佢自己定居屋個價錢啦，等等去限死佢，係唔要賺咁多啦，係要平啲啦。咁居屋係可以做得到嘅，打個折頭多啲啊，或者但係如果係私營市場咁咧，干預嘅時候咧，可能即係影響到嗰、那個即係最終嗰、那個。都是投地回來的，即是在那時候估算下賣地的時候估算的價格都未定。謝謝。剛才的問題其實簡單一句話就是，其實有沒有辦法令地產商不要賺那麼多呢？其實一樣東西，大家有沒有什麼良方？潘先生，我覺得呢，即是你不令他賺那麼多呢，調回來同一個道理，你可不可以令他不蝕呢？一樣不行的，是吧？因為剛才許教授說，你今天你去競爭塊地出來，冇人有水晶球知道三年後那個市是怎樣的，那如果他升的時候他一定會賺的，係嘛？到佢跌嗰時候，佢就會蝕啦。咁如果你問話可唔可以令佢賺少啲，就等於我問你可唔可以令到佢唔蝕咧？咁樣嗱，有啲情況得嘅喎，就係邊啲咧？就係居屋咧，其實有兩種嘅，有一種叫做居屋，即係叫居屋HOS 啦嚇。咁嗰啲咧就係佢唔賣地嘅，政府呢塊地出嚟起，起完之後咧就用佢當時嗰、那個即係經即係折扣咗嘅價格去買啦。嗱，另一種咧叫 PPS。就叫做私人參與，嗱、那個私人參與係點咧？佢都係要競投塊地嘅喎，佢都要落標嘅喎。不過咧，嗰、那個價格咧由政府去決定嘅，即是話咧，我決定咗，比如話5000蚊一尺就5000蚊一尺，4000蚊就4000蚊一尺。咁你話喂，三年後會唔會貴啲㗎？啊，都會嘅喎。不過咧，嗰啲錢咧唔係墮落發展商度嘅。即是話到時抽腳嗰時咧，佢要因為有啲仍然係政府嘅地嚟㗎嘛。即係地產商又變咗係代工啦，同你加工㗎啦。只不過就咧，賺錢就係政府事。政府咧係啦，冇錯，政府咧就擔保都係用4000蚊同個發展商買翻嘅啫。咁到時如果個資助大啲，佢政府咪3000蚊咯，由政府去補貼咯。但如果到時佢係5000蚊，咁咪政府又會賺多啲添咯。幾好巧㗎？點解又好似冇咩發展嘅空間咁樣過去？其實發展咗成十幾廿年㗎啦。係啊。但因為上朝嘅政府唔係好大型㗎，因為其實咧曾經試過咧，就反而私人參與計劃咧佢個數量咧係唔少得過居屋。即係政房委會起嗰啲居屋嘅，咁只不過到因為而家我哋嗰時市道差嘅時候咧，政府話撤離呢、這個嗰、那個自由市嗰、那個私人市場啊嘛，咁所以咧唔好話私人參與啦，連自己政府嘅居屋佢都唔起啦，咁所以如果喺私人參與嗰度咧，第一可以用翻私人發展商嗰個步伐，可以快啲，同埋你可以限價，亦都定咗佢個價格，即係話佢亦都唔會賺好多，佢亦都唔會蝕。因為你已經係保障了個價格嘛，係得唔得啊？當然咧，我覺得就好多方法都可以行，但係問題咧我自己反而睇，譬如賺蝕嘅問題咧，當然有風險啦。因為我自己都打過工，做過發展商，有啲項目咧，其實比預期賺多咗，有啲項目咧比預期咧就賺少，幾乎蝕。如果拉雲嚟講，個個都物都著唔落啊嘛。嗱，個問題咧就係、是、反而就係個問題。賺多賺少呢，其實最終呢，我哋市民可唔可以分享到
呢個經濟嘅成果。冇錯，呢個問題最緊要啦。係有咩？即係大家都嗱，嗰個問題咧，頭先講高地價政策。嗱，對於我睇咧，我其實個人梗係唔支持個高地價政策。但係嗰個問題就係沿用高地政策走落嚟咧，其實有歷史嘅。咁啊，個地咧嗱，以前咧個地好咧搬唔走噶嘛，但係賣得貴，嗰啲資金就可以適當嘅運用。咁以前有啲歷史，即係我哋唔同嘅管治嘅時候咧，嗰、那個集中佢嗰個點咧就唔同。咁我覺得嘅回歸之後咧，呢方面咧其實要重新檢視。咁呢個地點解會高咧？就賣得少。咁啊，供求問題啊嘛。如果不停出，試過我自己買，即係喺發展商打工嘅時候買地，冇人投都試過喎，或者淨係得我哋投都試過喎，都有。咁點解咧？就係、是、嗰個市道唔好，大家都唔想市道唔好。但係個問題，如果居住方面，但係而家冇辦法啦。即使你推好多地出嚟咧，地產商唔同你發展，你都冇計㗎。嗱，所以我話即係你嗰個問題咧，就係要政府介入幾多？介入意思，頭先我講嗰個所謂即係嗰個你令到點樣資助個置業嘅問題。頭先阿潘教授講嘅都係一個資助嘅形式。咁當然啦，有啲發展商話我唔中意做，因為咁樣咧，似乎就係純粹係承建商嚟嘅啫，差唔多。即係你某個程度。咁啊，香港咧好多做生意咧，佢考佢眼光噶嘛。佢就係我眼光好咧，賺多。你冇呢樣嘢咧，佢吸引佢少。OK， 好，唔該曬，我哋聽聽現場朋友嘅發言。主持各位嘉賓，你哋好，我係妙法子劉金龍中學中五學生鄭小燕。發展商雖然以好平嘅價錢去買入土地，但係佢哋為咗賺取更多嘅利潤，會令將呢個起嘅樓豪宅化，然後以高價售出，市民根本負擔唔起。咁想請問一下台上嘉賓對呢樣嘢有咩睇法，同埋你哋覺得政府又應該如何解決呢個問題咧？多謝。OK， 我鼓勵朋友咧一路聽我哋嘅論壇嘅時候咧，一路係修正自己琴晚做嘅功課嚇，唔好淨係讀出嚟咁啊，搞唔掂啊！繼續請。台上嘉賓各位好啦，我是方欣華中學的學生。其實香港土地已經不多噶啦喎，香港是地少人多的社會啦。咁香港仲可以起幾多樓去舒緩呢個房屋政策呢？而長遠嚟講，市民係咪就係、是、唔係政府起多啲樓就可以使市民唔使捱貴樓咧？ OK， 我俾少少資料你。我哋而家嘅成個市區成個城市咧，用咗嘅地咧，大概係唔夠三成，七成幾係未用嘅。用喺私人住宅嘅樓嘅面積咧，只係大概8%左右嘅啫。即係話咧，阿林鄭講嗰句説話就係、是：如果我哋多發展1% 嘅土地咧，係可以多住100萬人嘅。香港地老實講。仲係有嘅，呢邊嘅朋友。發展工不啱啊！繼續，請。大家好，我係嚟自小童群益會兒童區議員嘅傅秀君。我想問，為咗打擊樓市，香港有冇可能好似外國咁實施外國人只可以買一手樓，唔可以買二手樓呢？好，唔該曬你，好。咁啊，小朋友多啲參與係好嘅。我哋休息一陣間先嚇。咁啊，第四個環節翻嚟咧，我再同大家一齊再傾呢個相關嘅問題。擔心冇工做。好啦，咁啊，再聽聽部分朋友嘅意見。呢邊許當樓奴嘅朋友。係，大家我哋係青年拒當樓奴嘅成員，咁啊簡單講立場，我哋係要反思翻根本房屋咧係從需要去睇嘅，即係到底小市民佢用家佢想要乜嘢樓，佢想到底係生活想安居樂業係點樣嘅需要咧，而唔係從投資需要或者炒賣去睇嘅。但我見台上嘉賓都集中係講純粹係炒賣或者投資需要樓價去睇，所以希望反思呢樣嘢。另外想兩條問題嘅跟進，第一個就係、是、大家好似講到地產商好似佢蝕同賺好似好關我哋事咁樣，但係其實會頭先講到例子，譬如話聯手投地冇人投地到，其實係壟斷問題嚟喎。其實係壟斷咗成個市場，而令到我哋買家用家係唔能夠有呢個地方。第二個問題想跟進翻就係、是、嗰、那個公司合營個嘅意思係乜嘢咧？唔該曬。好，唔該曬。將個麥俾隔離嗰位朋友。其實我好簡單，一個質疑，一個要求。那個質疑就係政府咧成日都話。地從何來冇地，但係點解何文田村咧只係拆咗之後只係重建一半咧，而山谷道村咧又啲空咗咁耐咧？另外睇咧機場點解淨係撥一小塊地去起公屋咧？其他地方咧就啲空咗咁耐咧？另外一個要求咧就係、是、希望公屋同埋居屋個申請嘅入息限額。
同埋資產限額都可以大幅放寬。唔該。好，唔該曬。你好，咁多位來賓，我係想問一下啦，嗬，香港嘅地產公司啦，嗬，係想立邊噶嘛，同唔同銀行借錢噶嘛？咁按道理嚟講係應該移民用移民嘛，但佢哋係成為香港嘅首富嘛，係咪？咁我哋香港人咧係遇唔到嘅，影響又好大嘅。咁你問題諗下，係咪因為高呢個地價都唔啱嘅？因為佢哋地價低嘅時候，佢係咪因為還富於民，亦個樓價會低咧？絕對唔係。咁而家香港政府咧用咁多嘢咧，都係我希望我哋香港市民咧係居者有其屋嘅。咁所以我哋應該係全力支持而家嘅現任政府。好，好，唔該曬。俾埋後邊元朗自稱元朗嗰位朋友。喂，係，請講。啊，多謝。多謝咁多位主持人啊，立法局，我想知道啊，房屋署成日話為啲長者、為啲老人家着想，我等咗成年幾兩年啊，都仲未俾房屋我住嚇。擺埋你張紙啊，唔該。俾都未俾房屋我住，你話對我哋啲老人家公唔公平一啲咧？我想知道你房屋署啊，家都未有屋俾我啊。好。對我哋太唔公平了。好啊，今日你有時候揾房屋署再詳細啲傾傾。好啦，我哋翻到台上啦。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啫，就係、是、好多嗱，而家辣椒出咗啦，最辣一招未出嘅就係、是、咧，就係、是、資產增值税，就係、是、你賺咗幾多少就唔該你嘔翻多少出嚟。呢、這個辦法係咪其實可以解決我哋部分嘅問題咧？邊位有興趣？其實我不贊成就將呢個香港的稅種去複雜化。資產增值稅不是單係淨係影響個樓房，其實咁如果你話資產增值稅，咁你炒新股票、買賣股票都要即係收呢個資產增值稅啦。咁你買其他的投資產品，你都一樣要俾嘅。咁其實政府可能咧仲有我淨係收樓宇增值稅咁得唔得？又得嘅，咁都得嘅。其實好多嘅政策都未出籠嘅，唔係單止税項。比如話，正如有啲朋友講話，你可唔可以淨係俾外來嘅呢個投資者淨係買一手樓咧？甚至你可以暫時一個時候唔俾外來投資者入嚟香港買樓都得嘅。呢啲都係比較一啲即係較辣嘅招數。當然喺現在情況底下咧，我哋要睇究竟而家政府出咗招之後，嗰、那個樓市反應係點樣，我哋先會再作出進一步嘅決定。嗱，當然政府一定要俾出一個信息，就話佢哋個政策係一貫嘅，唔會轉來轉去嘅，同時係要以香港用家為主導呢個市場。OK， 剩翻每個朋友大概有一分鐘到時間可以回應或者總結，邊位有興趣？我諗啦，資產增值稅唔係唔可行嘅，即係其他地方都行嘅。但係而家最大香港面前嘅問題係，即係不同階層、不同即係類別群組嘅人咧，有不同房屋需要。兼且我哋嘅供應未夠，而家係要主要解決嘅供求呢、這個即係所謂即係平衡增值稅一樣。你而家賺咗好多錢嘅時候，你攞翻多少嚟俾政府？政府咪可以用翻其他嘅功夫方面咧，起多啲居屋啦嘛。嚇，但係未必一定可以壓止到即係樓價嘅上升，或者係即係亦都個涉及面咧，比亦都冇而家今次呢、這個即係所謂炒賣嘅税啊，或者咁針對性嘅應該咁講。外國即係譬如英國咁樣一路有增值稅嚇。一路都係升緊嘅，即係未跌之前嘅時候。咁呢個時候咧，你見到嗰個未必係話呢個税項咧，一定對即係整體上整個樓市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咁實際上而家我哋講緊係樓市嘅問題，要處理樓市一定要係針對性，譬如話同嗰個長遠房屋政策啊等等呢啲所有嘅不同階層嘅人嘅需要係看得準。不過如果根據梁繼昌剛才提出個數字咧，我哋而家香港啲樓咧貴過倫敦嘅喎，即係如果我壓得到好似佢咁上下，我哋咁相信大家好多人拍手掌啦。我諗呢個困難咧就係咧，因為咧我哋買樓咧唔係純粹係住房嘅需要嘅好多時。我知道很多，比如有些人咧，因為佢個入息咧，去到比如佢退休，佢唔係好政府咁樣有長俸咁樣，咁好多時候都會買一間樓我嚟自住，另外買一間樓就嚟收租。咁嗰個收租或者將來等於佢退休啦。咁你話如果你話到時你要收佢嗰個增值税，咁你話咁點解我隔離嗰位老友記，佢又係咁樣一間屋自己自住，一間屋咧佢就唔係買屋，不過就買鋪咁。打都係我嚟為咗將來即係退休嘅生活，有啲可能買股票，啊佢又唔使喎，咁、那個公平性係點咧？咁呢、這個即係唔係話咁單純話，即係假設全部人買樓都係炒樓嘅。好啊，唔該曬本生。好啦，嗱增值税啊，當然啦，其中一個税種啦，即係可以研究，但係我同意阿梁兄講，即係話即係比較複雜，亦都咧就好難咧。其實針對嘅問題唔係你，如果你俾税，即係有錢賺啦，係嘛？咁所以其實最主要咧，我哋而家回應翻市民，我想住好啲，或者有得住，起碼
即係住有得住啊，唔係住好啲，即係有得住。咁呢個問題咧，所以我就即係始終講翻咧，就係第一，你唔想令到個其實政府可以令到個樓價咧大幅下降噶，佢係可以主宰，睇你用咩政策。但係咪大家想我或者知道香港有百幾萬嘅住宅啊嘛？咁你跌咗，咪對佢有影響咯。所以其實咧，政府要介入多啲咧，就喺個資助房屋方面做多啲嘢，多有階梯，大家一步一步上。咁呢個要大家市民支持嘅，因為點解咧？個個都唔想起樓嘅時候，咁點會增加供應？嗯，好啊。咁啊，咁多謝曬四位台上講者嘉賓同我哋分享咗經驗。咁希望咧政府繼續做嘢啊，令到大家人人有屋住。唔該曬，拜拜。